今日我教大家整呢啲手指甲，等我表演下啦。人哋咁樣戴。呢啲啊，我未帶晒。呢啲咧普通話咧叫呢個工作，即係裂空爪真係。呢個名係咪有啲古怪咧？就係哪吒嗰個牛潤啊，奧潤嗰個裂空爪嚟嘅，就係咁樣。因為我自己多整咗一個啦，呢個我聽日返學送俾同學。比心，咁因為我而家唔玩住，我即刻教大家點樣接。可能有啲人知道我點樣接，但係你唔使理，因為你可以直接唔睇呢個視頻。頭先後用緊多紙。頭先好似3個人咁樣對接啦，但記得大家一定要整齊，唔整齊可能失敗咗，即係到最後嗰一步就可能接唔到啊！然後整完3個形之後，彈翻開啦。咁你會見到中間呢度有條線嘅，然後你就好似咁樣，然後你咁樣3個形。可唔可以幫我揸機？幫我咁樣揸機。夠鐘啦。然後咧，到中間呢度咁樣，到中間呢度咁樣，哎呀！中間沿住呢條咁樣接一個迷你3角形，然後咁樣對住邊，記住2個邊都要啊。係咁，然後我哋而家接啦，接完我哋當然要對齊咗中間嗰個。我啱啱對得唔齊，所以唔得啊。係中間一條線。中間沿住呢度一條線，咁樣整，哎呀，總之係咁樣。記得要整好，唔整好就好似我啱啱一開頭嗰句話，整唔好就失敗。爸爸嚟得。俾多5分鐘我。係。然後整好一個3角形之後，然後咁樣喺中間呢度咁樣，中間咁樣。然後都係嗰句，要整好，要對接好。對接好之後，嗱係咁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，然後咧就咁啦。呢度咁樣。喂，聞到聲未啊你？咁樣即係呢度咁樣。哇，有冇啦？咁樣反，哎呀。哦，鎖門喎，要鎖門啊你。呢度再接，哎呀，然後呢度再咁樣接過嚟，接過嚟啦，即係我哋呢度，我哋本身咁樣，呢度咁樣接過嚟，向上呢啲，呢個再向後，唔係喎，
我研究一下先。啊，係咁，係咁，我哋繼續呢度咁樣，呢度咁樣接過嚟，收咗咁樣，然後呢度整好，呢度呢度本身我哋呢度整咗一個窿，然後將呢度咁樣攝入去。呢就咁樣。黃色相似，差唔多附近。接好啦。係咁，你覺得我一隻？當然唔係，10隻齊全。我而家有12隻。係。2分鐘之內，傳到第一個出嚟。咁。哇！都犀利啊！1分鐘打3題。拜拜。而家就係贏一題係咩嘅？要除指甲。拜拜。